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，今日又要拍小河，但係今日係冇小河嘅，因為呢，小河俾人捉走咗，所以係小米嚟做主角，我同小米去救佢啦。咁而家開始。小河呢？小河俾人捉走咗啊！嚇！媽媽，我同你一齊去救佢，唔得啊！你會死㗎！我哋一齊去救佢啦。但係點救啊？我連佢都唔知去咗邊。其實咧，呢個朱古力盒咧有 GPS 同埋可以變身㗎。食塊朱古力餅先啦，你。我哋攬好個咩先？我俾多條你啊！都係唔好啦，唔啱你戴。都係唔好啦，唔啱你戴啊！你睇住我打。我打嘅時候，你幫手救小河啊！如果你有危難嘅時候，我就嚟救你。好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。小河嘅位置喺東南北啊！嗰度。小河！擺度先。終於嚟啦咩？你咪係黑手大盜？你咪小河個 friend，咁你同佢一齊啊！小米救我啊！嘟嘟唔好嘈啦，小米，如果唔係我用刀捅你噶啦！暈咗，我喺救佢，唔好住，佢會醒㗎。我變身先。小河，呵呵，終於嚟啦咩？你咪係黑手大盜？我要捉走小河。你唔係小河個 friend 小米？捉走埋你啦！我好心捉埋你陪佢啊！呢個唔係我哋嘅基地啊！走啦，小河小米！捉走咗，唔得啦！我要變身啦！Open。變身，光之美少女。一出場就會吊嘴變魔法棒，美麗天使。就等我救你哋啦！快啲行啦！佢哋喺邊呢？追蹤到 GPS 喺嗰度。小河小米，小河小米，小河小米。我個傷口俾人插咗。唔係。
呵呵，終於嚟啦咩？哇嘟嘟，我要連你都俾人捉。去咗邊啊？魔法棒，冇辦法啦，變身呢個形態就最好啦，哈哈！魔法劍攻擊，哼！你咁樣仲夠唔夠膽？唉，係時候要捉走啲人啦。又捉走，冇辦法啦，唯有，檢查，哦，冇事啦，冇事啦。我親手消滅佢啦！消滅攻擊！滑嘟嘟回復原狀先。解除變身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唔使驚，唔使驚，而家冇事啦。我哋而家返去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，記住訂閱啊，拜拜。